咁呢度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海鮮賣㗎，但係正常我哋住酒店嘅話咧，房裏面咧都冇架餐可以煮到，好似睇 YouTube 教煮餸咁。大家好，我係蘇。咁呢一集咧同大家嚟到咧曼谷其中一個打卡勝地啊，就係呢個 Mae Klong 嘅火車站啦。哇，你睇下人多到咧。咁其實咧呢度咧係比較偏遠㗎，如果 call 車過嚟咧要大概1個鐘頭4個字先到㗎。嗱，咁喺呢個站嘅售票處呢一邊咧，咁佢係有啲餐廳啊同埋小食店啊咁樣嘅。咁呢度賣嘅嘢咧個價錢咧都唔算特別貴㗎。嗱，如果大家咧想體驗去搭呢個火車嘅話咧，咁就可以睇翻個 schedule 啦，跟住之後買埋飛上車啦。但係我哋咧就冇搭到嘅，我哋就喺度影下相行下就算啦。咁喺個售票處嘅另外一邊咧，沿住個路軌咧就係一個好長嘅街市嚟㗎。咁呢度咧有好多唔同種類嘅海鮮賣㗎，但係正常我哋住酒店嘅話咧，房裏面咧都冇架餐可以煮到，好似睇 YouTube 教煮餸咁。為咗填補翻我哋小心靈，我哋就買咗啲嘢飲同甜品食下啦。你睇下 Woody 咧個嘴食到，嗱，當你行下咧，一聽到呢啲咁嘅聲，咁你就要識都即刻迴避一下啦，因為咧有架火車咧係衝住你而嚟啊，同埋你亦都可以提早揾定個靚位，方便影相啊。嗱，咁呢度咧值唔值得嚟咧，就真係好見仁見智啦。好啦，咁今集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集見，拜拜。